呢個係我㗎。呢個你嘅，呢個係重慶小麵，係。我呢個就係重慶麻辣小麵。點解我哋嚟咗呢度食嘢嘅？因為我哋肚餓咯。嗯。我哋遲咗出門，係。嚟咗深圳。嗯，係。我哋想去嗰啲地方就少少遠，所以就食咗啲嘢先啦。嚟咗老街食咗啲嘢先。嗯。咁啱啱有嘢食啦，又有嘢飲啦。好，咁我哋食嘢先。食下先。好。而家喺費大廚，費大廚呢個餐廳。嗯。唔係第一次嚟嘅，我哋嚟過幾次。係。簡單嚟講，我哋係為咗嚟食呢一個餐廳嚟深圳嘅。嗯，冇錯。我哋為咗佢，我哋等咗好耐。今日特別多人，好似唔知係咪因為520？哦。5月20，唔知係咪？有機會喎。因為今日係平日嚟㗎嘛。係啦，咁唔理啦，我哋而家啱啱坐低，終於有位。係啦，咁佢就特別好食就係呢個辣椒炒肉、辣椒炒豬肉，係啦，佢都有一個辣椒炒牛肉嘅，但係我哋次次都食呢個辣椒炒肉、豬肉。陣間可以影下嗰碟餸係點樣啦。係啦，同埋特別好飲嘅係佢哋嗰個檸檬茶。係咪有最大嘅檸檬茶？好大嘅，好大堆。仲有一個吸引你嘅地方喎，呢一間餐廳。佢啲米飯、啲白飯係任食嘅。係啊，無限添飯。係啦，佢會俾你點白飯咧，佢會俾一個飯煲嚟嘅。係啦。咁如果食完嗰啲飯咧，佢又會再加多啲飯俾你，所以就係5蚊係咪啊？5蚊。但係大陸嘅人民幣係啦，大陸錢。人仔。每人係5蚊任食，所以呢個係我覺得係性價比係好好。係，好吸引。係啦。咁我哋都點咗其他嘢嘅。係。一個手撕雞同埋炒白菜。咁陣間睇下啲餸嚟到又再拍下啦。會拍多啲，係啦。咁我哋講咗呢啲啦。係咪啊？應埋啦。人哋㗎。見下先。一講就到啦。介紹下招牌菜。你好，你好，全國小炒肉大王費大廚辣椒炒肉，請用。謝謝。呢個就係佢哋嘅招牌菜啦。辣椒炒肉。係啦，好香嘅，又唔係太辣。係。好。好。介紹下啦。呢個就嗰個白飯啦，白飯嚟咗啦，但係好香嘅。這一煲飯你哋。一陣會影嗰啲餸嘅，就會睇到係兩個人好多，就係好大把嘢食嘅。200蚊，200蚊係咪200或200啊？都得。200蚊人民幣，就20磅啦，英鎊，好抵，好抵，就咁啦。好，食飯先啦嘛。好，食飯啦。你拎起啊！呢個係必點嘅檸檬茶。